今日咧係6月15號星期一，咁啊世界盃咧踢咗一個週末啦，咁啊都有幾場好波可以講下嘅。咁啊首先就巴西啦，巴西出咗場啦，咁啊對住呢個摩洛哥啦，咁啊似乎咧都係擺脫唔到以往巴西嗰個情況咧，就係一味11個都係天才擺埋一齊咧，就未必係一隊好波啦。暫時見唔到有啲咩陣營踢到出嚟啦。咁咧，另外一場咧就係呢一個荷蘭對日本啦。咁樣荷蘭對日本咧就都有啲期望啦。其實兩隊波都咁，尤其是日本啦，咁都係一隊亞洲球隊啦。咁我睇見佢咧都嗰個陣容都係好完整嘅嚇。咁輸嗰兩球咧冇得講嘅，因為人哋實在係射得好靚嘅。咁佢入嗰兩球咧帶少少幸運啦，兩球都係有少少撞到自己球員，再改變方向啦。咁但係對住一隊世界級嘅強隊咧，佢都毫不遜色。咁啊已經係好，應該係叫做係見到係亞洲足球嘅，同世界足球已經係差唔多，係冇話好明顯嘅距離啊。咁另外一隊咧就係韓國啦，韓國先輸一球之後就反勝啦。咁更加係隊長孫興慜咧都換埋出嚟之後發生嘅追嗰兩球。咁所以韓國佢嗰個機動化嗰個踢法咧，係令到就算一般嘅歐洲球隊咧都未必夠佢踢嘅，因為佢嗰個反擊嗰個能力好強。咁所以咧嚟緊今日呢度時間朝頭早咧就會係西班牙就出場啦。咁我哋睇下西班牙跟同呢個德國之後，會唔會又有啲驚喜可以令狂掃對方啊？咁今屆世界盃咧好特別啦，有48隊嘅參加隊伍啦。咁其實係歷屆最多似乎係叫做人人有份啦。咁但係亦都因為人人有份咧，有啲比賽咧，因為譬如琴日對住德國嗰隊球隊咧，成個國家都係個人口都係得15萬人，真係仲少過一個普通一個區，係嘛？香港一個區都唔止15萬啦，香港一條大啲嘅屋村都萬聲啦。咁所以其實就真係完全係冇得打嘅。咁如果繼續睇落去，如果即係嗰個比賽嗰個對抗性唔係咁強咧，其實亦都係影響到啲球迷去睇嗰啲比賽㗎嘛。人哋係諗住去睇下對兩家人點樣去對賽㗎嘛，唔係睇。總之咧，又一隊強到咩咁，一隊弱到咩咁樣，好似當練波咁樣，其實就冇乜意思啦。咁睇下佢下屆咧會唔會有啲更改啦？咁當然唔排除咧，今屆40幾隊咧，其實係希望咧有啲球隊咧就可以爭氣啲，可以入到圍嘅。不過似乎都事與願違啦，係咪？咁睇下下屆啦，嗰啲球隊仲會唔會肯投資落去，等佢可以入到圍啦？自己好啦，傾住咁多先，聽日再講。